送老齊，齊樹結往生。第三個就係小雕佢嘅丈夫老齊，去咗咁多送往生嘅，積極要求送佢往生，佢就係唔要。我仲唔識得送往生，我去啦。佢從床上面就坐起嚟啦，兩隻腳仲喺床嗰度向下垂，就咁樣搖晃住，嗰個臉逐漸嘅往我呢邊靠近，因為我哋兩個就係面對面啦。我坐喺地上有個小圓凳，佢坐喺床上面，我哋兩個面對面啦，越嚟越靠近我啦。聲音唔大，講咗一句：大姐，送我一程。你睇，就選中咗我啦，選中咗啦。但係我唔識啊，嗰個以前送張榮珍都係小送領住送噶，我就去負責念阿彌陀佛噶。呢個過程我咩都唔會噶。小雕送我到樓下，話大姐啊，睇嚟老齊要你送啦。嚟咗好幾個佢都冇選中。我話小雕，我哋哈爾濱有幾位送往生非常出名，我都同佢推薦一個某某某。小雕話嚟過啦，唔得啊。老齊唔出聲，同佢講，佢認真開眼睛，就係咁嘅樣。我話我真係唔會啊，小雕。我話唔係我推辭，咁啦，你搵人嚟送往生，你行嗰啲程序，我一定嚟念佛，咁得唔得呢？小雕話好似唔得啊。就咁樣，我就按住呢個一個任務啦，我就返去啦。返去我就同我姐講，我話姐，點辦呢？我就將呢個事講啦。我姐話求佛力加持。你睇，我姐回答我，叫我求佛力加持。我日日早上叩頭，第二日早上我叩頭，我一邊叩，今次就唔係喺心裏邊講啦，就講出聲啦。我話阿彌陀佛，快幫幫忙，我唔會送往生啊！呢個要叫我去送，我將人耽誤咗，點辦呢？然後就俾我兩個字：你會。我一睇，因為早晨我起嚟叩頭，佛堂就我一個人，老伴人哋仲喺嗰個屋瞓覺。我沉思，邊個講嘅呢？冇人。你會？我仲馬上覆咗一句：我唔會。真係答返人哋，我唔會。完啦，就冇消息啦。又叩咗一陣頭，今次出咗4個字：有人幫你。我沉思，我認識嘅人咁少，邊個幫我呢？今次我冇回應啦，我冇話冇人幫我，呢個我冇講。當時我心裏面諗，邊個幫我呢？呢個係心裏面嘅念頭。後嚟叩完頭之後，我就同我姐講，呢個話俾我知，我會。我一講，我姐就話你會你就會。你睇，人家佛菩薩話我會，我姐仲話你會你就會。我話仲話有人幫我，我話邊個幫我呢？我姐話有人幫你就有人幫你，
到時候自然有人幫你。你話呢個整到我腦袋都大啦，咁點辦呢？呢個係第二日，隔一日就話俾我知老齊往生嘅日期啦，就話俾我知啦，陰曆7月18往生。我一算，話俾我知嗰日係陰曆7月14。你話咁我一算，仲有4日往生啦。你話我唔着急嘛？我真係唔會啊！我去咗，我就同小雕講，我想同佢講，老齊7月18往生。呢個時候我亦唔知道係咩一回事，我就係想同佢講。小雕話：大姐，你唔好同我講，你唔好同我講啊！我冇定力啊！你講咗，我會掛住噶。所以老齊往生呢件事，就我自己知道，任何人都唔知道。呢個我連我姐我都冇講。然後我7月16去同我爸媽掃墓，我話俾老齊知，我話我請1日假，但係心裏邊唔知道點解就係咁有把握，就好似老齊7月18往生，我7月16去同爸爸媽媽掃墓，咁樣咩事都唔耽誤，我就同老齊請咗1日假。咁7月16我就冇過去啦。7月17我就將背包孭住，海清服攞住啦。我姐話：今日出去點解要孭背包嘅？我話可能有用。實際我就諗，我今晚就唔一定返嚟啦。去咗之後，我一入老齊嗰間屋，一開嗰個門，人哋老齊喺床上面躺住，就咁樣雙手合十歡迎我。一見我一開門，馬上就雙手合十，笑呵呵望住我。我走到佢側邊，我話：老齊，琴日我冇過嚟，有冇掛住我啊？我就同佢開玩笑，佢示意叫旁邊嘅人出去，就要同我講乜嘢。我知道佢想同我講乜嘢，佢唔俾其他人聽。然後佢叫我將我耳朵放喺佢嘅嘴邊，我就放喺佢嘅嘴邊。佢話俾我知：大姐，我聽日走啦。第二日就係陽曆嘅30號，就係陰曆嘅7月18。你睇，只有我知道佢往生嘅日子。你睇，從佢嘴裏面講出嚟啦。只不過係我知道嘅係陰曆，佢話俾我知嘅係陽曆，而且佢將時辰都話俾我知啦，俾手指頭話俾我知噶。嗰個時候，老齊我哋兩個，我覺得就係心通，因為有佛友喺屋裏面念佛啦，所以我哋就唔用語言溝通啦。用眼神就能夠溝通，唔用眼神，用心都能夠溝通。佢要做咩嘢，想講咩嘢，我知道；我想講咩嘢，佢知道。如果佢用眼睛一望我，我一望佢，佢就點點頭，意思就話：大姐，你知道我嘅意思啦。就咁樣。你話呢種默契唔係佛力加持，佢係點樣嚟嘅呢？所以話呢種奇妙，呢種不可思議，唔親身經歷，唔會輕而易舉嘅相信噶。我呢個性格特點，如果唔係我親身經歷嘅事情，我聽其他人講，最起碼
我係半信半疑㗎。但係呢幾件事都係我自己親身經歷㗎。呢個係嗰個老齊。